大家好啊，欢迎嚟到我哋要真仓真单赢钱俾大家睇嘅基金经理赢钱币频道，我系朱 Sir。今日系2024年嘅6月5日星期三，有网友就问啊，朱 Sir 啊，点样睇啊 BRKA 即系巴棍 A 股啊？早两日咧就坏机，曾经跌咗 99%， 当然啦，喺个图表里面你又见唔到嘅啊。咁啊，但系咧抽咗上去嗰下咧，由即系复牌嗰下，由60几万元抽到70几万元咧，佢真系有大概10-20股，唔超过30股嘅成交嘅喎。呢个咁呢啲成交当系真嘅，咁我哋买嗰啲咧啊，你啊暂时就惨啦。呢个 OK， 咁啊问有冇啲乜嘢可以 update 啦？咁其实啦，咪真系冇乜太过特别嘢可以讲嘅啊。人哋只不过系技术性嘅坏机啊，坏电脑就冇乜嘢係好特別提嘅，咁反而咧第二日啦，就有人報翻出嚟啊，好似有人用 Sophie 啦，啊喺停緊機啊嗰刻落咗個市價盤，即係不限價去追嘅盤，咁仲要係孖展式咁樣買入，咁結果一開盤咧就跳空就夾咗上去，你見到啦，我都講過啦，頭先由65万元到70几万元咧，係有幾十萬，唔係有幾十股嘅成交嘅，咁你都知道啦，巴棍 A 股一股都好多錢噶嘛，呢、這個嗱你假設你咁不幸，你70万元一股去追嘅。当位四四咁入756，你一股啊都讲紧500几万元港纸啦，咁你几廿张嗰度其实好多㗎喎，咁就变咗啊，就追孖展落去嘅话呢就夹爆咗个仓啦。咁头先都重复个原因啦，就是因为佢不问价呢开始蚊入啊 ,set 咗个不限价盘啊，咁再加埋孖展。咁推落去嘅话，你由70万元一掟掟翻到60万嘅话，你一股咪输成$100,000咯。啊，咁其实嚟讲都即系非常之多嘅喎，呢个咁啊输咗好金啦。咁所以啊，点解有散户成日都输钱啊？呢个就系好多时啊，唔系话大户去特登做佢啊，呢一个吓，又唔系话大户系特登装 Q 你，然后跟住去百分百天天秒秒时时割你韭菜。有时又唔好谂到咁样呢个吓，而系有时咧系散户自己本身的问题，散户咧太过唔理性啦。呢个或者我哋不如讲白啲，就系谂钱啊，谂到太过系疯狂啦，而跟住就系失去咗理性。咁其实人哋啊 BRKA 啊停牌嗰刻啊，人哋已经出晒通告啊。通告讲到明啊，佢停牌前嗰啲交易都完全无效噶啦 ，OK， 咁你都仲要系笃落去嘅，咁啊真系冇办法啦，你仲要孖展埋呢一个，喂，你想啊狼胎到食咗巴菲特间公司咩？呢个，咁所以呢一个系一个非常好嘅教训，人亦都系一个好好嘅 lesson 嚟嘅。好啦，咁我哋咧就复翻个大盘先。咁啊，上集提到啊，大盘指数方面啦，道指由于早跌咗嘅关系，我认为道指一跌到系差唔多系7788噶啦。咁所以啊，睇道指啊，相对嚟讲系会比较平稳少少啦。咁啊，相反纳指啊，就仍然有补跌嘅机会。咁啊，喺呢两日嘅盘势嚟睇啊，道指咧就似样少少啦，就比较符合我哋嗰个预期。啊，当然啦，佢都好大机会啦，喺目前个区间咧系整固多几日。啊，上上落落打来打去都唔出奇嘅，就应该形成到一个直升嘅浪形。咁啊，整体嚟讲啦，都可以话系稳定咗少少。咁啊，至于纳指咧，我觉得有待观察啦。佢两日咧都 V 得咧系比较勉强嘅，啊，咁啊中间亦都系以单日嘅角度睇嘅高低位亦都系有一定嘅振幅啦。咁如果系单日日日嗱，你见到连续三日都有下影线嘅，都叫勉强拉翻上嚟。咁就中间跌落去嗰下咧，都下一下窒一窒你嘅喎。咁啊，因此咧，我觉得佢个盘势咧仍然唔系相对系太稳定嘅。咁我睇佢咧今个星期咧到下个星期啦，仍然都系会有机会啊，系有少少补跌嘅所谓嘅情况嘅。咁以上咧就系最简单直接就系我嘅短线嗰个睇法啦。我再重新提一提，近日美股咧就真系唔易炒噶，特别就系咧做埋晒啲龙胎嘅嗰啲 long call 嗰啲 long side 咧，你赢面真系好细好细好细嘅，就唔好乱咁赌钱落去啦呢个吓。咁啊，而整体啊美股啊亦都系震荡跌幅嘅板块都越来越多啦。寻日譬如话资源股亦都系都冇乜太过特别嗰啲消息，咁然后亦都急跌噶，譬如美国一啲嘅煤炭股啊。或者一啲铜嗰啲股票啊，呢个都由高低位数一声咁样，哇！你真系唔惊唔觉咁样跌咗10几20% 啦，呢个啊，咁所以咧，整体嘅美股咧，逐渐地系冇咁容易炒啦。啊，我哋都系以事论事啫。个所谓港股化嘅情况咧，亦都系相对嚟讲系比较明显咗啦。冇咗以前嗰种美股最大最漂亮嘅特色咧，就系无限诱质突破形态，无限高追炒你一赢嘅。嗱，当然啦，你又唔好同我搏啦。你如果攞只英伟达同我搏嘅话，其实你都唔使攞英伟达啦，系嘛？识我嘅人都知道啊。我差唔多叫自己做英伟达嘅代言人啦，你都觉得唔系太呕心啦，系咪啊？特别你系喺学校里边嘅学生，你应该会知道发生咩事噶啦。我英伟达咁多年嘅一啲嘅
成績或者少少嘅成就呢、這個係嘛？咁所以唔需要大家提英偉達嘅呢個啊，倒翻轉就係你就係攞美國萬隻股票裏面係英偉達係無限暫時由質突破成功嘅股份，你就攞一隻嚟提係冇意思嘅啊！有好多個股份實際上係經過衝高完之後咧，個回落嘅幅度都係相對比較大嘅啊！咁啊，因此咧就係話個走勢相對比較困難咧，呢、這個係慢慢係成為咗個事實啊！咁當然啦，你從樂觀咁樣講，有啲股票唉成日都怨佢唔回，又而家終於回咯喎，係嘅。最肯回咧，對於善於操作嘅人嘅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但係咧，始終都係嗰句就係提醒啊，亂咁博一啲短線 long call 嗰啲人咧，你就真係要好小心啦。好，咁我哋咧可以復翻啲個股嘅走勢啊，亦都順便啊，譬如話大二電腦先啦啊。咁啊，上集就提到啦，大二咧就跌咗落嚟啦。咁啊，應該會盤整翻兩個月左右。咁啊，喺呢段時間啊，如果要去收集 deal 嘅話咧。其实亦都系一个分段为之，亦都可以一个考虑嘅谂法嚟嘅吓。咁啊，但系我自己啊睇佢啊，起码咧真系磨一两个月嗰个时间啦。所以喺策略安排上边咧，就最好就唔好做个 long call 啦。呢个 OK 啊。咁啊，少注个正股啊，或者系用期权其他嘢处理啊，会好少少。咁啊，唔好去乱咁去做啲好短线嗰啲 long call。咁喺纯粹图表短线技术上边啊，寻晚咧就出咗支洋烛仔啦。咁但系啊，我相信依口价咧。应该就唔会今次系回调止浪嘅最低位嘅啊，咁啊，但系当然啊，亦都唔系话吓大家啊，向下咧大幅修正嘅空间亦都系唔多噶啦。咁但系就系话个整固有冇咁快完成咧？暂时觉得就冇咁快去完成嘅啊。即使估值嚟讲系都系经过重力剥完落嚟之后咧，个估值系处于一个合理嘅水平。咁但系啊，估值还估值，中线嘅角度系咁样睇，咁但系短浪嘅角度亦都可能会有一啲震荡啊，咁样都唔出奇啊。好啦，咁啊，然后咧就系得闲都会讲下嘅 AMD 啦。咁我哋见到 AMD 呢当日呢提到嘅160蚊啊昨晚收市呢係名义上嚟讲係稍微跌穿咗啦。但係佢啊基本上仍然属于一个我认为一个整固形态啦或者係一个係所谓资金博弈面嘅形态都係不变嘅。咁正如我上一次对 AMD 嘅分析即係5月25日当日嗰条片呢我自己都觉得呢 AMD 特别係今个星期五呢期权结算完之后呢即係收市最后嗰个钟嘅走势应该先係比较有参考性嘅。嗱而家美国呢就好兴㗎嘛好兴收市前最后一个钟或者即係好似之前星期一咁样最后十分钟先同你玩大 V 天龙㗎嘛 ,V 返上去㗎嘛呢个系咪所以我觉得AMD 短期之内就算去碌到落去155蚊呢一个咁都唔算话系啲特别系虚弱嗰个形态嚟嘅呢个咁总而言之啦都系属于一个系区间形态暂时有分析亦都系不变 ,ok, 好咁然后呢跟住呢就去到 Tesla 啦Tesla 都有一轮冇讲过而家又 update 下啦系咪咁当然啦唔 update 亦都唔系话 solar, 而你见到铁都唔喐嘅呢一个咁但係啦上集提到呢特斯拉呢可能要去到呢下半年呢先有机会好转啦。咁你见到佢其实已经系一条水平线咁样呢横行咗一段嘅时间㗎啦。整体你见到好明显呢系一个待变嘅形态啦。咁近日呢你都有传啦 ,Tesla 嘅 CEO 啊同摩根大通嘅 CEO 呢就有啲机会有一啲嘅合作喎咁得意喎呢个跨界合作喎。咁如果係真嘅话呢咁对 Tesla 呢都有一定嘅程度嘅利好啦。我自己呢就觉得 Tesla 呢就可以等佢突破咗横行区呢而后先部署一啲期权嗰个策略嘅。相反啦如果佢係突破前呢反而就係先跌返落去补返下面嗰啲上升裂口嘅话呢我又觉得未必话太过差㗎喎呢一个又唔使话无限地见跌睇跌㗎喎呢个。反而呢佢夠姜碌落去嘅话如果啲卖车数据唔係差得太紧要呢就可能係一个留意嘅机会都唔定㗎喎呢个 ,ok, 好啦咁当然啦我以上嘅所有嘅睇法呢就係纯粹大家倾闲偈嘅啫就唔係投资建议啦点都要讲声嘅。我哋6月啦最新一期嘅王牌期权嘅讲座又开始接受报名喎6月6号有一场啦 ,6 月尾亦都係有一场啦所以你想而家係相对好明显已经係相对困难咗美国嘅市场。咁你仍然都可以用期权去进行一个稳定嘅获利咧，进行一个板块轮动嘅获利咧。想认识咁多嘅期权嘅技巧同埋点样做咁记得参加我哋王牌期权嘅讲座啦。我哋去埋个广告咧，就再翻嚟讲。大家好啊，我系朱 Sir， 我系香港正式持有证券及期货条例牌照嘅基金经理。大家亦都可以上香港证监会嘅网站搜寻画面上边一个中央编号，就会揾到我朱俊文嘅牌照资料噶啦。嗱，相信有好多炒卖股票嘅朋友都一定有听过期权呢件工具噶啦。咁但系期权到底有啲咩用嘅呢首先喺呢一张图就系我朱 Sir
自己喺富途牛牛嘅增仓嚟嘅，亦都系我自己想做嘅一个教学嘅例子。我依一个仓位啊，基本上九成以上都净系做期权嘅，就甚少买入正股。而且啊，大家可以睇到啊，我依个收益啊，亦都相对系比较稳定，就冇话系大上大落嘅。因为我哋啊最紧要啊就系做交易舒舒服服，尽量唔好影响生活啊嘛，系咪？咁其实啦，我哋常见嘅实战嘅例子啊，有啲咩咧？点解咁多大户啊，甚至连股神啊都中意系用期权呢？嗱，呢度啊就系六个大户啊常用嘅期权嘅做法，当中啊就涉及咗好多运仓嘅技巧喺入边，例如啊点样啊就将 short side 嘅期权连同 long side 嘅期权一齐混合去做一个组合。我哋嘅投资啊又好，定系投机都好，都一定会涉及风险嘅，绝对唔会话包赢嘅。但系啊，如果学识啊以上嘅期权套路，咁整体嘅投资嘅策略咧就会变化多好多啦。例如啊，我哋啊可以啊点样尽量去做到锁定风险，点样啊去将啊原来嘅盈利运用期权啊，再进一步将佢最大化。而且我哋啊喺期权嘅数值入边啊，其实有时啊都可以睇下市场嘅大概个波动性噶。咁啊，所以啊，如果你想啊更加深入去理解呢啲大户运用期权嘅方法同埋期权嘅知识，咁啊欢迎啊点击啊连结报名参加我哋嘅王牌期权教学分享讲座，费用系全面嘅。咁啊，到时我就会啊喺讲座入边同大家分享咁多嘅我个人喺咁多年里边嘅期权经验同埋知识，第一就唔会涉及咧投资买卖。建议嘅，我系朱 Sir， 到时见。好，咁今日咧有两只股票，最后同大家分享一下啦，都系网友问嘅问题，我哋跟进一下啲网友同粉丝嘅提问啦。咁第一只咧就系、是、有网友留言问 Politia 呢、这个啊，咁啊呢只系 AI 军事嘅啊 SaaS 类嘅股票啦啊。咁啊，依一隻咧，我哋年头学校咧都有人炒嘅，咁啊，应该喺25蚊前后咧都食晒股平晒仓啊，而家当冇理过佢噶啦。咁啊，近排回咧都不讳言咧都冇乜理过佢嘅呢个 OK。好啦，咁啊，另外一隻啦，就系上星期咧，除咗 Dell 以外啊，都跌得好金嘅股票，诶，少俾人睇或者俾人识嘅呢个吓，就系 CRM 呢个 OK 啊，就系 Salesforce 啊，中文系咪叫蔡富时嘅应该 OK 啊。咁我哋今日咧就讲下呢两只嘅股份，啊，其实呢两只股份都讲得相对比较简单嘅，即系直接同大家 update 嗰个结果先啦。呢个咁啊，第一 Partia 咧，我觉得虽然表面上似一个盘整嘅形态，但系佢会唔会系真系一个圆盘地兜上去咧？我就有少少嘅保留嘅，啊，即系未必系如你想象，因为你知道啦，你一出阳烛嗰阵时咧，你嗰个脑部嗰个本能嘅直觉又会觉得个圆盘兜上去噶啦嘛。咁但系问题系啊，出完个阳烛，我万一第二日唔系兜上去嘅。佢出陰足嗰陣時，唔通你又話向下突破啊？呢個係咪啊？咁因此我覺得咧，以一個少量嘅走勢嘅上落咧，你就主觀地認為佢會圓盤抽上去咧，我覺得係有一定嘅保留嘅。呢個第一點啦。咁而第二啦，我覺得直接了當 ，Protea 由頭到尾犯嗰個問題喺邊一度咧？就係佢個業績嘅增長其實嚟講係唔差嘅，雖然中間咧係某啲嘅地區咧，佢會有季節性嘅甩碌啊。或者係季節性嘅係不如個預期啊，咁依一個都唔出奇嘅依個，因為畢竟啦，佢成個業務老巢咧，唔係就係喺美國嗰度嘅，佢喺譬如話歐洲啊，或者其他地區都有一定嘅業務啊，咁啊個別嘅地區咧有一啲季節性嘅甩碌，亦都重生一次，都冇乜出奇嘅啊。咁但係啊，就即使話嗰個營收嘅增長仍然嚟講可觀啦。AI 嘅輔助之下啦，啊 AI 賦能嘅幫助之下，亦都係零盤數，亦都嚟講唔會太差啦。但係佢由頭到尾都係有一個問題嘅，就係冇乜特別嘅利潤賺到之餘咧，喺一個所謂市銷率模型底下咧，即係 PS model 咧，仍然係相對嚟講係比較昂貴嘅啊。咁啊，因此亦都咁樣講啦。有時你睇個股價20多蚊咧，你都知道股價同個市值冇一個關聯性噶嘛？因為你其實一隻股票你係發行，你仲要加埋發行總股數噶嘛？啱唔啱啊？你股價好細，但係你發行總股數好高嘅，你市值咪又係拉到大一大。嗱，咁你唔好忘記咧，其實 Protea 咧20多蚊好似覺得好平喎，英偉達一拆十年之後都有一嚿水。啊！你 Politea 得20多蚊，你咁都成純粹係用一個好先鋒孖嘅價格對比，你實覺得 Politea 平噶。咁就問題係你擘大隻眼，你開大部機，你睇翻佢嗰個市值啦，佢個市值啊，都去到幾千，講緊港紙啊，去到幾千億市值噶咯喎，咁如果以幾千億市值嘅角度，佢係咪又係真係咁平咧？咁大家有個直覺本能或者常識，你諗一諗就明白噶啦。OK 啊，咁啊，因此咧，我覺得 Politea 其實係仍然需要用耐啲嘅時間。係通過業績嘅真實嘅成長，而令到個市銷率不斷嚟講係調節，啊調節到一個係真係比較適宜嘅水平嗰陣時咧，咁啊盤整完成啦，啊然後個利潤率有一季突然間有突破性嘅改善啦，咁然後個股價咧先可以係大幅地真正如一啲 Protea 嘅粉絲所希望嘅突破啊。
咁啊，因此咧，最後個總結論啦，就話近排都似乎係呢個所謂業績或者股值高昂嘅所謂嘅修正期，就唔好有對佢有太大期望啦。好，咁啊，講完呢個 Portia 最精而簡嘅結論之後咧，就再去到 CRM 啦。咁啊，其實 CRM 咧嗰個調整浪咧都相對比較金啊，300蚊咧，咻一聲去到200蚊邊咧。如果你四四五又咁計咧，就係真係咻一聲就冇30% 啊！咁因此再重申咧，美股大中細股都好咧，你又唔好以為天下無敵啊！萬一有一個季節性或者季度性甩碌嗰陣時咧，佢都可以跌得好殘忍嘅。特別就係話，當你嗰只股份佢嗰、那個去到市後體嗰個頂部，原來係犯咗個 valuation top 嘅禁忌嘅，唔係話股價你哋就係眼中耳睇嘅股價嘅 top 啊，而係講緊個。個 price 嘅背後嘅 valuation 呢個 OK， 咁如果係去到個股值嘅一個頂部咁不幸地，兼佢又要遇到季節性甩碌嘅話咧，其實美股啊好唔留情嘅，同你一步到位咁樣咧，一嘢打翻落去一個由 top 去到一個 bottom 咁樣嘅 OK 嚇，呢個係美股嘅特性，大家留意啦。總之佢買要 bottom 落去咧，就快過你香港嘅啊 OK。咁啊，但係長話短説啦。我哋就係話 CRM 咧，其實今次嚟講個甩碌咧，其實主要係有犯咗以下兩點啦。第一就係喺個 forecast 裏面嗰個增長係相對放緩咗啦，咁啊，而需求咧亦都似乎咧係經過幾個季度嘅衝高之後咧，就有少少一個階段性嘅頹勢出現啊。咁而咧，另外一個係令到分析師比較唔滿意嘅咧，就是、一個係所謂一個 specific 嘅 terms 啦，就係話喺最新期嘅季度咧嘅係所謂嘅合約嘅履約嘅義務啊，依個啊，咁佢英文叫 CPRO 啦，依個啊，咁你簡單嚟講，你可以當係一個累積嘅訂單，你可以當係一個儲水池。咁如果依個係所謂嘅履約義務嘅合約咧嘅數目係高於市場預期嘅，或者係環比同比嘅增長高嘅話，咁就基本上就肯定咗佢往後嘅增長係高㗎啦，呢個，因為你可以當係一個預先嘅訂單或者一個儲水池嘅作用，你咁樣理解就得㗎啦 ，OK， 咁但係咧，呢一個係所謂分析師幾睇重嘅呢個CPRO 咧，就麻麻地喎，個表現係罕有地係低過市場嘅預期喎，咁呢個都係 CRM 係令到啲人發老皮掉落去嘅一個因素啦。咁但係啦，講完衰嘢之後咧，就再同佢講少少咁多嘅好説話啦，就係話經過係跌咗一嚿水之後咧，如果喺200蚊邊嘅角度計咧，佢個 valuation 咧就唔高嘅呢個啊。咁老實講啦，譬如話以一個係所謂嘅FCF 嘅 model 嚟講咧，呢個即係話自由現金流相對市值嘅倍數嚟講咧，其實佢唔算高嘅喎，呢個啊，咁大概係而家博完落嚟之後咧，就大概15倍附近啦。如果200蚊邊啊，佢因為佢由210零蚊彈到230幾啊嘛，咁你彈咗20蚊都係肉嚟噶嘛，呢個我講緊而家唔係230幾嗰個價，如果你碌翻落200蚊邊嘅話咧，其實個 FCF 咧係得15倍嘅啫。嗱，咁其實你要明白咧。如果 FCF model 係15倍嘅話，係絕對好過個含金量啊，絕對係好過市盈率嘅15倍，係好好多添啊！我想提你呢、这個 OK 啊，咁啊，因此啦，我會覺得就算佢有增長係放緩到係8%至10%10% 嘅呢一個，咁但係如果你 FCF 個倍數係15倍嘅話咧，其實仍然都可以當係相稱嘅，因為重申一次咧就係 FCF model 底下咧，如果係低倍數嘅話，其實係相對低市盈率嘅含金量或者可觀性係更加之強嘅呢個 OK 啊，咁因此個總結論咧就係話佢重博完落嚟之後咧，個懲罰就應該去到差唔多㗎啦啊，咁但係咧，我覺得同 Dell 一樣啦，都係要養傷一兩個月咧，然後先可以慢慢咁樣等啲業績季節性甩碌完之後，又好翻咁樣，萬一咁啊先有個借口同你慢慢矮攣翻上去嘅，即係蝸牛鴨上樹，但係好似螞蟻咁樣爬爬爬咁慢慢爬翻上去啦。咁整體個情況咁樣機會出現係會大少少啊。好，咁啊今日咧暫時去到依一度啦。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仔咧，記得訂閱、贊好同埋留言支持啦。想了解咁多期權應用同埋聽咁多朱 Sir 獨家內容，爭取咁好嘅回報咧，就記得嚟我哋黃牌期權嘅講座啦。我係朱 Sir， 下次再見。